喺東莞係好難食到咁正宗嘅木瓜牛奶㗎啦，基本上都執埋㗎啦。堅持每一個都去自己揀，有時候可能百幾個木瓜，我先揀到幾個。全下橋嘅人冇人唔識我嘅，開咗23年。食農人嘅回憶最多講嘅一句話，我從細食到大呢間嘢。當年花咗4萬蚊咧去學呢揀木瓜、揀芒果。你想你嘅出品好，首先你嘅原材料就一定要好。如果佢一定講招牌就木瓜奶，全部係鮮奶加木瓜啦。你喺我鋪頭係揾唔到一樣半成品，我連番茄醬、沙律醬都係自己做嘅。全豬肉鬆每年都係台灣訂翻嚟嘅，真係咁多年係不計成本咁去做，即係做到佢最好。呢份芒果三文治咬落去，基本上你係爆汁，芒果係比麵包仲厚嘅。芒果刨冰全部用新鮮嘅芒果肉嚟打成咁樣，再淋上去。一個檸檬蜂蜜柳橙係非常之好飲，真係一滴水都冇。玫瑰雞翼其實佢係甜，我為小朋友做嘅。基本上喺台原木瓜奶呢度咧係食唔到差嘅水果嘅。如果你話淨係榨杯蘋果汁係人都識榨，但係木瓜奶咧就唔係個個人都做得到呢個咁正宗嘅口味啦。計咗下，我1個月係用1萬幾斤木瓜㗎。